咁我就介紹咗我哋有啲乜嘢啦，同埋我哋嘅時間啦。咁唔好淨係聽我講介紹啦。我亦都咧有個同學仔咧，Bobby，佢係我哋上我哋 Stockport 嘅班嘅。咁你就聽下阿 Bobby 講下佢嘅經驗同埋佢上班嘅情況。Hello，我哋香港過嚟呢，我哋一定要融入英國嘅生活啦。呢度呢，全部都係用英文去溝通啦。咁嚟講，我哋要完全融入英國，一定要同啲本地人用英文溝通啦。無論去買嘢又好，去玩又好，咁你都要用英語溝通嘅喎。呢一度呢，俾我哋一個好好嘅學習嘅機會。我哋可以學多啲英文啦，盡量融入英國嘅社會。所以咧，如果咧你想學英文咧，咁就快啲嚟申請我哋 Train to TEFL，快啲去申請local ESOL Advice Service，咁咧就可以4月開始可以同我哋一齊學英文啦。咁最主要咧就一定要係同 Council apply 嘅，咁你一定要咧就去local ESOL Advice Service 你嘅 Council 嘅 ESOL Advice Service 嗰度申請。OK，咁如果你想4月同我哋一齊學英文嘅話咧，咁就快啲咯喎，快啲去申請咯喎，咁當然如果你4月唔得閒，或者4月至7月都唔得閒嘅話，咁你都可以申請9月嘅。但係咧，你就我就建議咧，你哋咧申請嗰陣時咧，就話俾佢聽，你係想同我哋 Train to TEFL 一齊上英文嘅。OK，咁咧就希望咧可以見到你哋啦，同我哋一齊 Train to TEFL 嘅老師一齊學英文，你會好開心㗎。OK，咁下次見咯喎，拜拜。